足球員咧好多時點樣孕育出嚟咧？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好奇怪。而家大家見到呢個赤柱遊樂場咧，就係孕育咗好多出名嘅足球員出嚟，包括小弟啊。咁當然我哋唔會選擇職業足球嘅道路啦。咁以前當然呢個地而家因為而家即係時代唔同咗啦，佢而家啲地係比較上腍啲啦，安全啲啦。以前咧你石屎地仲要好滑嘅。咁我哋喺呢度踢波咧，呢度仲有一個滑梯嘅，嗰啲即係好高嗰啲滑梯。咁呢度咧有啲鋼架咁樣，咁你會見到有好多障礙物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可以喺度咧4打4啊、3打3啊、5打5咧，分別咧就係呢度就係其中一個龍門。咁以前呢度咧有一個圓圈嗰啲氹氹圈嘅，咁因為有條柱喺度咧，咁呢條柱到呢個位就係一個龍門。咁跟住咧，你影去嗰邊咧個樓梯嗰度咧就另外一個龍門，喺嗰度見到一個樓梯位吓。咁咧呢兩個就係龍門嚟噶。咁我哋就喺呢度踢波踢出嚟嘅。咩叫磨薑啊？冇着拖鞋啊，同埋嗰陣時落雨咧，我哋更加中意上嚟踢波嘅。個波即係吸晒水之後咧，好重好重咧。我哋啲腳頭點解咁重咧？就係咁樣練出嚟嘅。呢度就係我哋足球嘅發源地。